你有冇諗過自己嘅 dream house 係點樣嘅呢？人越大越覺得喺香港有一個屬於自己嘅小空間已經好好噶啦。冇錯，空間係有限，我哋冇辦法改變格局，但只要願意花心思喺細微嘅位置，你嘅小空間都會慢慢變成你嘅 dream house。今次我帶大家嚟我屋企 room tour， 分享一下我同另外一半用極有限嘅資源 DIY 裝修，親手將一個380尺嘅清水樓小空間變成我哋嘅田園風格 dream house。全屋嘅裝修，所有嘅家私同埋電器大約用咗12萬左右，以相同面積嘅單位嚟計，我哋呢只係用咗一般裝修嘅1/3價錢。我帶大家嚟我嘅新居 room tour 啦。首先一開始咧就喺我嘅右手邊啦，呢一個就係我嘅鎖匙盒啦。咁就放咗啲譬如啲單車匙啊，或者其他啲鎖匙啊，或者啲信都有時放喺呢個位嘅。下邊咧就係我哋換鞋嘅地方啦，亦都係可以放咗大概3對鞋。咁你會見到個顏色咧，翻上面個鎖匙盒嘅顏色啦，其實都係match 翻嘅。咁就感覺上就好似一個統一嘅一個區啦。咁呢一個雜物櫃咧，佢一個叫做IKEA 非常之出名嘅系列叫做 EVA 㗎。咁佢呢一個系列嘅櫃咧，全部都係用實木嘅松木啦。你會見到其實平時你喺商場啊或者啲商店咧，佢哋都會用呢一隻櫃㗎。咁因為呢隻櫃其實你好多嘅用途啦。唔一定就係攞嚟擺鞋啊，你又可以攞嚟放其他嘅貨品啊，或者物件啊。同埋佢嘅好處咧，我中意佢嘅好處咧就係佢會比較窄啦。其實一般出邊買嘅櫃咧，起碼45cm 㗎佢個厚度。咁佢只不過係30cm 比一般嘅薄。平時入去食飯嘅時候啦，比較鬆動少少嘅。你會見到其實我呢一個櫃咧，即係我加咗4隻腳啦，每邊都。咁呢啲係我哋外加上去啦。咁加咗腳之後升高咗啦，我哋亦都可以好方便咁樣放啲鞋啊入去，有啲放啲雜物入去啊。咁亦都係多一個儲存嘅空間。咁呢一個玄關位咧，通常都係會用一個 C 字櫃嘅形式配搭啦。咁我哋就放棄咗 C 字櫃，我哋改用呢啲半身櫃，因為我覺得如果上面呢啲位咧仲有櫃嘅時候，咁就會有一種壓迫感啦。我會想呢度係變咗一埲牆，係可以俾我做一啲 gallery wall 啊，俾我可以放一啲我嘅作品啊，或者我同我另外一半嘅合照啊，放好多唔同嘅相啊，咁有多啲自己嘅 style 啦。而家呢度咧就係我最中意，全屋最中意嘅位置啦，就係呢個就係飯廳區。如果你有留意我嘅片咧，你會見到啦，我有好多片咧，取景嘅地方啦，都係呢一個飯廳區。咁我呢一個區域咧，我覺得最 catch 我嘅眼咧，就係呢一盞吊燈啦。呢一個垂吊落嚟嘅吊燈啦，咁喺呢一間屋入邊比較有特色嘅地方。本身呢盞燈嘅燈位咧係唔啱嘅，我哋喺網上面咧揾到呢一個咁特別嘅改燈位折衷方法，就係裝上一個大約2蚊雞人仔嘅吊燈鈎，將吊燈呢勾到去呢一個適當嘅位置，咁就好意外咁咧成為咗呢一間屋嘅焦點，慳錢得嚟咧又打卡啦噃。如果你屋企嘅燈位位置唔係好啱嘅話，都可以試下用呢一個折衷嘅方法。而家就講下我前面呢一張台啦，咁呢一張台咧係 IKEA 嘅，雖然佢唔係實木台，但係我覺得佢啲木紋咧好真實啊，咁所以我都係好中意啦。不過呢一張台咧，唯一唔係太好嘅地方就係我另外一半覺得呢一張台有條坑，佢就嫌有條坑喺度，咁所以我就要特登上網啦，買多一塊台布啦，咁遮住條坑。呢一張凳啦，你會見到佢個椅背咧藤織出嚟㗎。咁佢下邊坐呢一個位其實都係藤嚟嘅，我覺得令到我呢一個空間就係好有嗰種鄉村嘅味道啦。呢度就係我嘅客廳區啦。咁我客廳區咧，我最中意嘅地方咧就係我背後呢一埲牆嘅。
我背後呢一埲牆用咗立邦油漆裏邊嘅一個色號，就叫做波音飛機，係而家非常之流行嘅一個色號啦。我好中意佢呢一隻灰綠色，係因為喺唔同嘅光線照射嘅底下咧，佢係有唔同嘅感覺嘅。有時如果喺啲暗嘅環境咧，個感覺就好似比較復古啲啊。但係如果喺個比較亮嘅環境咧，咁佢會綠色得嚟咧，有少少藍藍地，個感覺咧就比較清新田園風嘅。跟住喺呢埲牆上面咧，你會見到啦，我掛咗一個比較大型嘅流蘇嘅擺設啦。呢個流蘇擺設咧，你估下幾多錢？上網買咗大概百幾蚊左右啦。但係有咗呢一個流蘇擺設之後咧，佢令到我間屋咧係畫龍點睛啊！咁我而家咧坐緊嘅呢一張 sofa 咧係嚟自 IKEA 嘅。其實呢個咧係一個2人 sofa 嚟嘅啫，但我唔知點解佢係可以咁長啦。咁我想講咧，佢嘅長度咧係真係同我嘅高度係一樣啦，我真係可以攤喺度瞓都得啦。IKEA 嘅 sofa 即係雖然佢係有好多個 collection 啦，但係好多都係我都覺得佢坐嘅時候，我覺得唔係話好舒服啊，同埋佢哋都比較深啊。佢坐呢一個位嘅時候，咁我覺得呢一個已經算係我同我另一半覺得係比較舒服嘅一個 sofa 嘅系列啦。而家咧，我身處於咧就係我嘅休憩區啦。簡單啲嚟講咧，我用個 term 就叫做發毛區啦。呢個位係我自己好中意喺度做自己嘅嘢啊，喺度攤喺度啊，休息啊，喺度睇書啊等等啦。呢度就係我嘅睡房啦。咁我呢個睡房咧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佢冇牆啦，亦都冇門嘅。咁我就全靠用呢一個綠色簾咧做分隔。好多朋友問我哋點解會無啦啦咁得閒自己裝修？唉，我哋想嘅咩？有苦自己知啦。出面嘅裝修公司大部分一聽到南大嶼山嚟到呢幾個字就即刻話唔做我哋生意，就算加錢都未必肯做。同埋我哋嗰陣人生路不熟，對島上面嘅裝修公司或者師傅都係零認識，冇辦法之下，我哋咧就唯有上網揾下 DIY 裝修教學片睇睇下，其實咧好似有啲工序我哋都可以自己嚟嘅喎。咁不如我哋就自己試下啦。就係咁，完全唔識裝修嘅我哋，靠住網上教學片、裝修 post，展開咗長達9個月嘅 DIY 裝修之旅。其實咧係一條不歸路嚟噶。當時咧每個星期6日，我哋都要入嚟到裝修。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拍拖節目。而家就講下我哋嘅廚房同埋洗手間。我想講呢，居屋交樓嘅時候，廚房同埋洗手間呢真係非常之簡陋噶。而呢兩個一定係用錢用得最多嘅地方。好多朋友仔呢，佢哋會重新換過啲瓦仔同埋地磚，將你個空間呢改頭換面。我哋呢好好彩揾到一間曾經做過我哋屋苑嘅櫥櫃公司，幫我哋呢做櫥櫃同埋洗手盆櫃，加埋呢就用咗4萬蚊，其實佔咗我哋成間屋嘅使費1/3。不過櫥櫃同埋洗手盆櫃我哋真係搞唔掂啊，所以呢，我哋就一定要揾人整。So far 啦，我哋用咗1年幾係冇任何嘅問題嘅。喺廚房呢度，我哋揀咗富美加膠板嘅仿木紋，同原生嘅瓦仔好夾，有一種日系嘅感覺。另外灶頭位呢一邊就貼咗不鏽鋼板做保護，所以呢，我哋可以保留翻原有嘅瓦仔。
而喺窗邊，我哋咧放咗個窄身嘅架，可以放食材啦，同埋包裝物料，都幾實用噶。而喺洗手間呢一度，瓦仔同埋地板佔用嘅空間比例比較多，所以咧我哋決定用黐牆貼同埋地貼嘅方法嚟處理。呢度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啦。咁你會見到咧喺我後邊呢一埲牆咧，其實就係原生嘅牆嚟嘅，係米黃色嘅瓦仔啦。咁你會見到呢一邊咧，係咪同另外一邊嘅埲牆係唔同呢？因為呢一邊我哋係黐咗一啲嘅牆貼啦。咁呢個牆貼咧係嚟自日本東里嘅。咁我會中意佢係純白色啦，俾我嘅感覺就係好 clean 啦。因為佢冇一條條坑，同埋而嗰啲坑咧係好容易會積到啲污糟嘢嘅。咁我亦都中意佢有少少texture 啦，一啲模仿一啲磚嘅紋路啦。咁個感覺就冇咁單調嘅。其實呢個牆貼，我覺得佢係非常之厲害㗎。我黐咗呢一個牆貼，即係差唔多1年㗎啦。你會見到咧，佢係非常之貼啦，佢係完全係冇翹起嘅。呢度啲接駁位啦，佢都係仍然係黐得好好啦。同埋佢亦都係唔會發毛啦，佢亦都係防水。我覺得哇，呢一個係非常之厲害嘅。東里咧可以講話係全世界首屈一指嘅做地氈啦、做 PVC 地板啦同埋牆紙嘅生產商，佢嘅質素係好有保證嘅。大家咧除咗可以去旺角成發門市睇下東里嘅牆貼同埋地貼嘅樣板之外，淘寶咧都有東里嘅網店嘅，大家都可以上網去睇下。所以咧，除咗刷瓦仔同埋換地磚之外，其實都可以試下用貼牆紙或者地貼嘅折衷方法。效果分分鐘比你預期嘅好添啊！帶大家睇完我哋嘅小窩居，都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有邊啲細微嘅地方係值得花少少心思落去，唔使好多錢就已經可以輕鬆改變屋企嘅氛圍感，係有改頭換面嘅感覺，而且你同我都係好輕易做得到。第一樣就係燈泡嘅色溫，一般燈泡分為3種色溫。白光、自然光同埋黃光，而量度色溫嘅單位就係 Kelvin。數字越大，即係代表色溫越接近白色，而數字越細就越接近黃色。俾大家睇下白光、自然光同埋黃光嘅分別啦。喺同一張飯台，左邊係用咗白光，中間咧係自然光，右邊咧係黃光。好明顯咧，左邊呢一個白光咧，感覺咧就有啲怪怪地，俾人感覺咧好冰冷，亦都冇一種屋企嘅感覺。而一般屋企咧都會用自然光同埋黃光，自然光咧就會用喺啲需要集中力同埋照明嘅空間，好似廚房啦、洗手間或者書房。佢嘅顏色咧介乎於白光同埋黃光之間，呢一種色溫咧睇起嚟咧就好自然，好似白天陽光下嘅光線。佢呈現嘅感覺咧係好明亮同埋清新。而黃光咧就建議用喺一啲需要溫馨啊或者好舒服嘅空間，好似睡房啦、飯廳甚至乎客廳。其實而家市面上都出咗好多 LED 變色燈泡，方便大家咧按需要切換唔同嘅色溫。記住，色溫嘅選擇係非常之影響我哋嘅情感同埋心理嘅狀態，喺營造空間氣氛裏邊係最重要嘅角色。第二樣嘅細節就係布藝，色溫主要營造氛圍溫度。而布藝主要營造風格同埋品味。大家對比一下飯台，左邊呢用咗紙巾套、台墊，而右邊呢冇用到任何嘅布藝，個感覺係咪差好遠呢？棉麻紙巾套同埋台墊呢就營造出一種田園風嘅感覺啦。當冇用到任何嘅布藝，台上面嘅物品呢就好似獨立嘅個體，冇統一嘅風格。我覺得喺咁多種布藝入邊，紙巾套、台墊、cushion套、被套、枕頭套同埋窗簾呢5個地方係值得花多啲心思嘅，俾大家參考一下。全間屋嘅所有使費，包括裝修材料、電器、家私、櫥櫃、洗手盆櫃嘅訂造等等，用咗大概124000蚊。大約40%嘅使費都係屬於硬裝嘅部分，包括櫥櫃、洗手盆櫃訂造同埋裝修材料。因為我哋自己 DIY 又有啦，鋪地板、整地腳線、貼牆紙同埋地貼，喺呢啲位咧都慳咗唔少人工錢。軟裝嘅部分包括家私、布藝同埋燈，就大概咧佔咗使費嘅2成半，其餘咧就係電器同埋小型水電工程嘅使費。希望呢一段片嘅分享可以俾到大家一啲另類嘅輕裝修靈感。
要改造空間，唔一定要成間屋冚掉重練嘅，只要喺細節位花少少心機，真係唔使使好多錢，就已經可以輕鬆改變屋企嘅氛圍感。如果大家對 DIY 裝修或者技術上有任何嘅問題，歡迎留言，我會詳細為大家解答。多謝大家收睇啊！